薯蝸牛曲奇。材料咧係分成兩部分嘅，一個就係原味啦，一個就係紫薯味啦。咁一陣間會撈埋一齊，好似一個蝸牛咁樣嘅。原味啦嘅材料有低筋麵粉、黃油、糖粉、淡奶油。紫薯味咧就係多咗紫薯同埋鹽嘅啫。首先咧，我哋將黃油同糖粉咧倒落去撈埋一齊，跟住就加鹽啦，埋淡奶油。加入紫薯，啲低筋麵粉塞落去個兜嗰度，哇！睇下幾多，好似雪花咁樣啊！所以唔衰唔得噶。哇！你睇已經開始變糊啦，跟住我哋又重複翻個步驟，整黃色嘅麵團。一個麵團咁啦，你睇下，好啦，而家咧就碌到個麵團好似3mm 咁薄，不如爛咗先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用呢個紫薯嘅麵團啦，擺落去咧呢個原味嘅麵團咧個上面嗰度。動作咧要比較慢少少，因為住紫薯咧好容易整爛。好啦，而家 OK 啦，咁而家就要放落去個保鮮紙嗰度啦。好，封口啦。跟住我哋就搣開面個保鮮紙，我哋就將個麵團啦捲成蝸牛嘅形狀。過程咧要小心啲啊，好容易整爛咗噶啦。我哋已經咧將呢個麵團咧碌佢一個圓筒狀啦，而家咧就擺落去個保鮮紙嗰度，攞去雪櫃雪1個鐘。好啦，跟住咧要放落去雪櫃啦1個鐘啫，而家咧已經等咗1個鐘頭啦。我哋而家拆開佢先。記住呢個動作都要慢慢嘅。得噔，我已經完成咗啦，又好靚咧，係咪好似一個蝸牛仔啊？而家就拎出嚟啦。紫薯曲奇好香啊！哇！好熱啊！不過好味喎，我覺得紫薯咧係咧真係好似蝸牛咁㗎，同埋咧唔會好硬，好軟熟咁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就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